嚟啫，唔關你手。阿 B，你喺度整乜嘢啊？燒緊蝦喎。好似好正喎。係啊，你快啲繼續拍啦，拍飽佢啦，我食飽佢。有啲肥叻喎。有咩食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牛仔骨、蝦、八爪魚、牛肉、牛柳、豬肉。呢度咧，洋葱啦、京葱啦、啲青椒啦，同埋呢個有黃色嘅咩菇啊？冬菇啦，青口啦、香腸同埋雞咩啊？雞軟骨。你有啲咩係識讀㗎？咁啊？哇，正嘅咧，出晒煙啊！英國無可避免要引入部分伊斯蘭教律法嘅言論，引起好大爭議。有時會認為係法律同信仰之戰，有輿論更加指佢形同叛國。好，我哋食嘢啦，喺呢度醬汁特登買嘅喎，呢劈就梗係茄汁啦。好，食嘢，拜拜。